哇！仲係好興奮喎当たり前や。係啊，行くで。入去睇下是啊。行くで。どうぞ。よっしゃ。哦，すごいやろ。歡迎嚟到大島與龍威2.0頻道。好啦，嗱，今日好開心，因為咧教練咧就帶我嚟咗一個我平時接觸唔到嘅地方。咁啊，平時咧我啊冇乜機會接觸佢嘅運動嘅，即係佢打壘球咧要去到天光道啊嗰啲要租場噶嘛，我哋一般人入唔到去噶嘛，係咪？哇！一拱開道門，我見到哇嚇親啊呢一度，喂有個咁嘅場地。不過首先咧就要介紹下你哋兩位先，你係？你好，我係 Kobe 香港代表隊嘅投手。你好，我係香港代表隊內野手鄭海霆 Tommy。咁啊嗱，佢就好興奮啦。唔知你哋又興唔興奮咧？開心㗎，因為呢個場地始終係一個室內嘅場地，又唔使曬太陽，又可以唔使落大雨，又冇得打，喺呢度舒舒服服，想點樣打就點樣打。哇！即係平時如果呢一項運動嘅話，一落雨嘅話咧就灰晒嘅。係啊，一落雨就打唔到㗎啦。我咁而家咧就有一個咁嘅場地俾大家咧，變咗嚟講你就落雨去呢度啦，咁就已經可以唔會阻止到你哋平時練波嗰個節奏啦。室外場嗰啲我係見過你哋點樣訓練啦。喺呢一度咧有冇咩唔同㗎？室外嘅 training 我哋可能會做比較多一啲喺配合上面嘅隊友之間默契上面配合嘅嘢。我哋嚟到呢度嗰邊，始終呢度有樓底有限制啦，可能做唔到一啲比較大規模嘅防守訓練，我哋就會比較注重個人嘅訓練。每一個球員假設可能度身訂做一個 program 俾佢，因為我哋會上堂之前，我哋會有一個檢測流程嘅，幫助佢了解到佢自己身體原來係左右腳唔平衡，或者我力量差啲，爆發力好好。或者爆發力差，但力量好好。咁我哋知道我自己要加強咩嘅情況之下，咁教練就會度身訂做一個體能課表俾佢，或者係嚟做測試嘅時候，發現到佢有一啲無論技術上面嘅動作，或者係一機制上面嘅嘢做得唔好，我哋就會主力去訓練嗰樣嘢，去幫佢矯正翻嗰個問題。我哋喺呢度可以做到嘅力量訓練啦，因為我哋有重量訓練嘅儀器喺度啦，亦都有一啲可以檢測到你身體嘅一啲平衡唔平衡，或者你有冇疲勞嘅儀器喺度。我哋仲有可以檢測到你個波球速。個波個轉速打出嚟嘅角度，嗰啲儀器可以幫助到你去更加去規範到自己嘅動作。哦，即係為咗個人自我提升嘅一個好好嘅場地。即係平時你哋練波就係一個團體嘅訓練啦。嚟到呢一度呢，就係自我提升，譬如揮棒啊、投球啊，或者係呢啲都可以濃縮咗喺呢一度咁樣。冇錯。再等我幫你補充下啦 ，Kobe Sir。另外，其實我哋仲有發球機嘅，因為我哋喺香港見到嘅投手同出邊水平有少少差距啊。咁但係呢一度我哋可以投球，即係發球機啦。大家應該都知道大谷翔平係邊個嘅，我諗啦，係咯。咁呢部發球機都可以射到佢個球速，我哋可以嘗試下挑戰大谷翔平嗰個球速掉出嚟嗰個波係點樣啦，甚至乎係。其他可能掉到160幾球速嘅投手，我哋都可以嘗試得到。呢一度你可以自己打自己訓練，你可以睇到數據，睇到動作慢慢調整。另外就係因為有發球機，唔使有多個 partner，可以幫你射到可能打成1000球啊，總之打到你隻手爛為止都得。係啦。哇！咁係好緊要啊！呢樣嘢，即係你以前直頭個 training 裏邊冇咗呢一 part 嘅，感受唔到咁快嘅球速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而家就可以試到。咁你接唔接到大谷翔平嗰個速度啊？我上個禮拜試過，得唔得啊？打到啊！一球係嘛？咁其實咧唔係啊，我直頭我一個普通人嘅角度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接觸唔到添㗎。
即係我冇理由走去一個人租咁大個場，走去自己喺度揮棒，亦都唔可能喺九龍公園嗰度掟噶嘛，會掟到人噶嘛。而家有咗啲設施咧，我感覺上好似我一般人都可以玩下喎。係咪要嚟挑戰下，我就或者過嚟訓練啦？想你同你練，過嚟，咁歡迎啊！咁啊，我想接觸下啫，係啦，體驗一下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好，咁啊一陣間我哋去體驗一下。除咗頭先講嘅動作同埋機制上面嘅嘢之外，我哋呢度最主要我哋係用靠儀器得出嚟嘅數據去幫助佢去提升嘅。咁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就咁肉眼睇嘅嘢，可能淨係靠感覺去教你，係有機會可能會有誤差。我用數據數字係唔會呃人嘅，了解數據就了解自己身體，就知道自己差啲咩，需要提升啲咩，點樣可以令到數據增加，點樣可以令到呢個數據提升，就係我哋嘅目標，係啦。喂，咁啊嗱，咁靚嘅場地係咪有啲比較 professional 嘅人去設計嘅咧？咁我哋呢個地方就籌備咗大約幾年時間啦。我哋中間有曾建忠教練，佢幫助我哋去做呢度嘅設計，同埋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我哋。跟住後面佢亦都去做咗我哋嘅顧問，去幫助我哋喺管理同埋喺營運上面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我哋，亦都好好咁樣有佢幫我哋設計，所以先有咁靚嘅場地係啦。係咯，我覺得咁 professional 又有即係有啲款㗎嘛，都幾好 design， 幾舒服啊呢一度咁啊，我覺得係應該係有啲專業人士去幫助啊。喂，龍威，你係咪話挑機啊？行咯，又有人挑我機啊！後生仔始終係後生仔，都係急啲。呢個就係板球，呢個就係壘球。繼續升，繼續升。而家假設我係一個同學仔，我而家咧就嚟報名試下打棒壘球咧係點樣嘅訓練。好，阿 Sir，你好，好，咁我哋首先嚟到呢度打棒球之前，我哋要知道自己跳得高唔高，我哋爆發力好唔好？好，咁我哋要知道左右腳平唔平衡。睇下你今日左腳發力多啲定係右腳發力多啲，定抑或你好平衡、好平均嘅。咁我哋開始啦，我哋第一樣嘢，我哋要叉腰。陣間叉完腰之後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踎低，垂直向上跳，有咁高跳咁高。好，預備，Go！頭先好簡單，我哋會見到呢個就係個跳躍高度，咁呢個就係爆發力。當你爆發力越高，你嘅跳躍高度就會越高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爆發力就係跑得快唔快。咁只要你嘅爆發力提升，你嘅跳躍高度亦都會提升嘅。仲有一個非常之核心嘅數據可以睇到嘅，跳嘅時候，究竟你左右腳平唔平衡啦？你跳嗰陣，大部分又係有少少去咗右手邊嗰邊嘅，但係整體嚟講係 OK 嘅。其實龍威佢左右腳都好平衡，落嚟嘅時候亦都冇左右偏差，所以其實佢身體控制能力係唔錯嘅。你有冇啲方法咧教我跳咧會跳高少少㗎？跳嗰陣，如果我哋坐後少少，我哋用 pat pat 多啲，跟住再用小腿發力，我哋向上跳嘅力量就會再集中啲向上，而唔會左右唔平衡。Go。好，呢個係最高啦，即刻之前係跳26點幾，當你用咗 pat pat 之後，就跳咗27.5，再高咗少少啦，同埋爆發力亦都提升咗少少啦。哇！咁教練，頭先咧我就測試咗我嘅彈跳力啦，咁仲有冇其他嘢要測試㗎？仲有關節活動度嘅測試啦，柔軟度亦都係打棒球非常之緊要，亦都有一啲技術上面嘅測試，無論係打棒定係投球、球速上面嘅測試。嗱咁啊，經過一系列測試之後咧，你就會大概評估得到呢一位同學仔佢嘅 potential 係。經過呢個一系列嘅評估之後，再分析埋佢嘅動作影片之後，我哋就會知道嗰個球員差啲咩，即係可能係有一啲要提升方面嘅嘢，即係可能係爆發力啊，或者係力量上面啊，或者係一啲投球機制上面嘅嘢，就會喺一系列嘅測試裏面測試到嘅。我哋 Jason 係，使唔使介紹？我介紹俾你識啊！嗱，呢個叫 PK，呢個指間係哇，好熟喎你。指間啦。 OK，咁啊，佢哋兩位都出咗我哋個頻道都好多次啦，基本上都有3-4次嘅應該，大家應該都識㗎啦。嗱，你哋今日日頭嚟嘅喎，唔使翻工㗎？點解你唔使翻工嘅？我放暑假。點解你唔使翻工嘅？我辭咗職。OK，好啦，為乜嘢啊？為亞運。為亞運。係。亞運係幾時？亞運幾時？9月24號開始。 OK，
嗱，我哋咧就24號飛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唔知棒球幾時咧，咁我記得係應該係10幾號嘅。我哋就26號開始打到10月3號喺名古屋打呢一個亞運會。咁而家有咗呢個場地，會唔會方便到你哋練波？然之後亞運會嘅時候表現更加出色咧？係一定會嘅。係一定會。唔係，其實好緊要嘅地方咧，即係今次呢一個亞運會對於佢哋嚟講係第3次，即係香港女子壘球隊嚟講咧第3次亞運。係。咁啊，第一次咧一場都贏唔到，第二次咧係贏咗1次啦，贏咗一場，贏咗一場波嘛。係今次第3次咧，你哋個目標係乜嘢啊？韓國贏韓國，係贏2場啊3？3場。好啦，咁個3場係邊3場啊？韓國啦、新加坡、新加坡、泰國。泰國係啦，其實好難打㗎。講真，我做咗咁多年教練咧，韓國現階段贏唔到。講真，其餘嗰兩個都仲可以，韓國就難啲。韓國因為就係職業隊嚟嘅，可以話職業隊。我哋同新加坡係5-5啦，咁計啦。講真，但係我哋喺呢一個亞洲區個呢一個壘球女子組嚟講咧，我哋以上全部都係職業隊嚟嘅。哦，咁樣。係啦，我哋係挑戰呢一個歷史性喺香港，我哋唔係職業嘅人贏到職業隊咯。唔簡單嘅。所以咧，我就係要你 sponsor。多謝。而家都喺 Master。係啦，好似佢哋咁樣樣啦，即係其實我哋有一班即係17個球員入邊咧，有4-5個係學生之外，全部都係翻工人士。咁啊，好多個基本上7-8成嘅人咧都唔做嘢啦。係為咗呢一個亞運備戰呢一個亞運咧，其實嘥咗好多日子。咁點解我哋嚟呢一度咧？因為你知香港成日都落雨。係。咁啊，冇場練，你想練都練唔到啊！我哋而家一個禮拜練6日，場地6日，2課體能。係啦，咁一個禮拜有時會5天6天都落雨嘅。我哋真係冇地方啦。咁啊咁啱遇到呢一個咁好嘅地方，佢哋就有時就俾我哋用。係啦。咁你有冇試過玩呢啲設施啊？即係而家係第幾次啊？第一次啊？唔係噶嘛？唔止，我哋已經開始咗3個禮拜啊，至少。即係如果一有落雨嘅話，我哋就會請 dancer 問下可唔可以借呢個地方嚟俾我哋做訓練。咁你覺得有冇提升到自己啊？真係。即係我哋本身係練3日嘅啫，為咗亞運咧，差唔多日日都要練波，即係希望可以好似做到全職咁嘅效率。咁但係如果一落雨，咁停滯咗，我哋以往咧就係留喺屋企做體能或者揮棒，其實根本都掂唔到個波，係啦。但有咗室內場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度做好多打擊嘅一啲訓練咯。係啦，哇！其實呢一個籠咧，其實係好靚嘅，即係你可以打8個10個都打到，跟住投手又可以投球，跟住有啲機器，即係好專門嘅機器咧，計到你個速度啊、轉數啊、嗰個角度啊，好多呢啲嘅嘢咧，就係我哋要打職業隊咧係需要嘅數據嚟嘅。係啦，今次真係可能個機會就再大咗㗎啦喎！大咗啊！其實係有呢一樣嘢，因為佢哋自己會認識到自己嘅好處唔好處啊嘛。係啦，即係可以研究到自己呢一樣嘢係對於運動嚟講係好緊要嘅一 part 嚟嘅。同埋喺室外場根本做唔到呢啲效率咯，即係你冇理由擺部儀器喺一個日曬雨淋嘅一個地方噶嘛，咁所以室內正正先可以做到呢啲咁有系統性啊，又有數據 support 我哋去打係咯亞運噶嘛。係啦，哇，咁啊好緊要喎，真係為咗你哋而設咁喎，真係。其實你頭先訪問嗰2個男士啦，即係棒球男子隊啦，佢哋都係搏呢一個亞運。我哋佢哋個球隊呢一個球員。佢哋2個加埋，仲有一個叫做小肥啦，都係第3次，咁應該有機會打埋呢一個咧，就係最完美嘅大結局，就係要贏韓國。希望你哋真係可以搞掂啲韓國人，食埋佢啲泡菜，加人參雞都好啊。冷麵咧都好食喎，係啊，咁應該食嘢啦，不如。好啊，即係韓國菜先。唔係呢個係主頻道嘅事，呢個就係唔係2.0嘅。其實我都好多謝呢一度場地嘅人啦，跟住就support 我哋咁多個香港嘅朋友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其實都未夠嘅，
係啦，我哋就唔係要即係唔係錢銀嘅問題，係要個氣啊，嗰個能量啊，正能量，香港市民嘅能量俾到我哋，打多啲氣俾我哋。咁啊，每人一個 like， 每人一個 share， 可唔可以加強你哋嘅士氣啊？要埋個 comment 哦，同埋 subscribe， 多謝大家。即係唔使錢就唔使課金㗎係嘛？最好要少少都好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收到呢一嚿錢，梗係會捐俾佢哋啦。大家記得聽住，佢話會捐俾我。係啊嗱，呢一個我期望有15萬標。嗱，15萬標咧都唔少錢嘅，都有幾千蚊㗎啦，應該啊，捐晒俾佢哋。好啊 share 啦喎，真係係啊，落廣告啊！好啦，香港嘅家長們，得閒就帶個小朋友過嚟，加入佢哋呢一個場地玩棒壘球，好唔好啊？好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所以話咧，正宗嘅日本棒壘球，香港都可以揾到。頑張りましょう。喜歡我哋節目嘅朋友，希望你哋可以踴躍留言、讚好同埋訂閱我哋。有你嘅讚好，我哋會做得更加好。嗱，呢度隔離咧，我哋身邊呢度咧，全部都係職業嘅運動員嚇，大家多多鼓勵佢哋。香港嘅運動，佢靠晒你啊！お願いします。多謝晒。拜拜。拜拜。哇，sorry。OK，唔緊要。